而家開始錄音啊！好，咁我哋繼續講嗰個關於 Japa Yoga 嗰個問題。咁上次就去到59、60、61呢幾句㗎啦。咁我哋提到其實 God 係可以治療一切嘅疾病，因為佢係嗰個創造者，咁亦即係話佢係原廠嘅生產者。真正嘅生產者，我哋呢啲咁嘅當係 iPhone 又好，乜都好啦，一步步啦嚇。咁其實就唔係完全係我哋個父母嚟㗎，因為我哋個父母都有佢嗰個創造者嘅啫。咁你一路推上去嘅時候，站喺有神論嘅角度咧，咁一定係有一個創造主喺度嘅。OK，好啦，咁佢係生產者，自然佢係懂得點樣維修翻我哋，包括心靈，唔係淨係肉身，包括心靈。咁上次我係有提過，如果你係想試下用嗰個 mantra，係用喺自己身上邊，特別係有一啲治療嗰個嘅意義喺度嘅時候，我係同大家提過，你係守唔同嘅輪位，係每一個輪位由最低開始，你練一寸守住嗰度，然後第二個輪位第二寸，第三個輪位第三寸，你反正都做功課，你唔係守喺嗰度，你就守喺眉心㗎啦。好啦，咁啊事後就有同修就打 WhatsApp 同我分享一啲嘢嘅，咁佢就話試下用阿 Sir 教嘅方法，咁當然啦，唔知點解阿 Sir 教啲嘢個個都係試味咁嘅啫，冇 take it serious 嘅，從來都試下。咁佢就話好勁，我話點勁？我話總之好勁。咁我話你做嚟做咩啊？你有病咩？咁佢話冇，不過想試下。Anyway，佢話好勁，咁我就提醒佢一樣嘢。第一，做自己嘅 Japa 而守輪位咧，就唔係我作出嚟㗎，係 Shivananda 自己寫過。佢有一本書叫做 Sadhana，好鬼厚嘅，我諗成寸幾厚。咁嗰本書佢係將所有瑜伽嘅修行嗰啲方法都 group 晒喺嗰度㗎啦。當然一個個 chapter，一個個 chapter，一段段可以上文同下理冇乜關係。總之佢自己記得嘅，佢寫過嘅，佢就 group 埋成為一本好似詞典咁樣嘅嘢。其中佢係有提過，就係守呢啲輪位嘅。不過佢教守嗰個輪位咧，就係3個月轉一次嘅。例如頭嗰3個月我專守海底輪。然後後3個月我就專守生殖輪，如此類推，如此類推。好啦，佢講嗰個功用，嗰個功用就係話你成個人都會 vibrate the holy mantra， 你成個人都充滿咗嗰個聖咒嗰個力㗎，嗰個 vibration。好啦，守3個月係一個輪位，我相信一般人係做唔到㗎，因為我哋嘅心係心猿意馬嘅。聽你已經會抗拒㗎啦，因為係呢個傻佬講，聽唔下鬼，係嘛？嗱，你個媽一定同你玩嘢㗎，唔同你玩嘢先至出奇㗎。咁嗰個同修佢都冇病，不過佢又攞嚟玩下。但 anyway，take it serious，但係唔好求啲乜嘢嘢，反正最後個目的。你所有嘅 chakra 都係充滿咗你自己嗰個本尊咒嗰個力，咁亦即係點啊？你成個人都係你嗰個 mantra 嗰個 vibration， 係佢嗰個震波，係佢嗰個震頻嚟㗎。咁即係點啫？咁咪即係你嗰個 mantra 係快啲係有力有效咯，係嘛？嗱，咁所以認真啲去做，不過唔好死用力。凡係守啲乜嘢嘢係個意守，就唔係拿緊啲肌肉去守。咁所以變咗，例如我守住海底輪咁先算，你若有若無 feel 住就得㗎啦。你唔使死用力咁樣坐落去，唔需要，亦都唔需要特登感覺住個 mantra 嗰個 vibration 喺嗰個輪位嗰度震，使嘅。你個意喺嗰度就夠㗎啦。好啦，咁
如是者，如果你真係咁樣做，你個人一定會有改變，而你同嗰個聖就嗰種感覺係會親密親切好多嘅。好啦，咁呢個係第一個問題啦。第二個問題，我教你係逐個輪位守，我冇叫你帶住嗰個 mantra 向上走，我冇教過啊。特別如果你有癌症嗰啲，你唔好帶住嗰啲氣脈嗰啲嘢到處走啊，大佬。之前有個又喺電台講嘢又成㗎係嘛？成日講笑個樣好 Q 啊！佢有 cancer，佢走去練氣功啊嘛，就帶住嗰道氣到處走，咪結果擴散晒，好快收工咯。我冇叫你帶住佢走啊嚇，我係一個個輪位，我冇叫你帶住佢上啊，我冇咁講啊，記得清楚啊，聽嘢聽清楚啊，如果唔係搞彎㗎，你唔做好過做㗎，係特別有嗰家嘢嗰啲人啊嚇。好啦嗱，咁所以變咗咧，個 knee 佢係一個好有力嘅嘢，即使我唔守輪位，例如我行街困親隻手臂嗰一曬好鬼痛瘀咗。我二手嗰個痛位，而我去練嗰個 mantra 一樣有用㗎。以前嗰啲佛教嘅書有啲高僧都係咁寫㗎啦。你練阿彌陀佛，你可以照手喺你嗰啲傷患嗰度，都係會快脆好㗎嘛。因為你嗰個 mantra，你嗰啲佛號聖號，全部係 positive 嘅 energy 嚟㗎嘛。咁所以我做完手術啊，咪守住喺嗰個要，將嗰個 mantra 守喺嗰個痛位嗰度咯。哦，我整親條骨啊，我咪守住喺嗰個位嗰度嚟去練 mantra 咯。總之你唔係帶住嗰啲所謂氣啊、能量啊，到處亂走一通啦。你守住喺一個位，乖乖地企實喺嗰度咧，你係安全㗎，冇事㗎。但係你亂帶走嚟走去啦，嗱、這、呢個就唔關我事，我冇咁教過下，先至聲明錄咗音㗎。OK，好啦。所有嗰個 mantra 嗰個力喺度，你喺度練唔覺得有，唔等於冇。我日日都食啲咩 supplement，我都唔覺有乜用，其實有用，不過你唔覺得有啫嘛，係嘛？唔一定好強咁俾你話俾你聽，我好勁啊，我好勁啊，咁唔一定嘅。有時書到用時啊，方恨少，災難臨頭就 mantra 係會有力嘅。OK。以嗰個名號做依止，因為你念住嗰個名號，嗰個名號就係 God，就係 Guru。Guru 都冇睬我嘅，Guru 又唔會寫信俾我啦，Guru 唔會打電話俾我。你念嗰個 mantra 係佢同佢直通嗰條線嚟㗎嘛，係嗰個 hotline，係嗰條熱線。佢用乜嘢方法回應你，我唔知。有時佢係唔會講嘢嘅，即使佢生勾勾喺度，你同佢講咗啲嘢，佢唔睬你嘅。但係有時佢又無盡情講第二樣嘢，其實嗰樣嘢咧過得一兩年後，你先知道原來佢幫咗你一啲嘢嘅，佢比較難捉摸嘅，特別係次單人打禪嘅，比較禪味嘅。嗱咁所以變咗咧，你唔使擔心嘅，你有個 faith 喺度，你練咯，你練喺度，你要有個 faith 佢喺度噶啦，已經個 Guru 同你一齊噶啦，同埋 God 亦都同你一齊。咁着數根本就係咁着數，因為而家我哋喺 Kali Yuga 根本冇路行。我做阿神啊，我要升起 Kundalini，你睇下有邊個升到？望下嗰啲大師級、國際級嗰啲，有邊個牙斬斬會話俾你聽我升咗 Kundalini？阿人家都唔敢講，佢練到好行㗎咯喎，佢有冇牙刷刷講？佢畢竟係個老實人，佢唔會話。其他人拿咧，我睇過佢有一篇文。佢話佢唔係行 Kundalini 嗰條路，佢只係一個 servant of Guru Death。我唔識呢啲嘢㗎，佢話。不過我知道 love 係可以好犀利。咁 Shivananda 又點講啊？Shivananda 講嗰句嘢仲得意，不過你唔使擔心，你繼續做你自己嘅 sadhana，喺適當嘅時候，我一定會幫你。係咩？
所以你嗰個 faith 係好重好緊要，唔好因為冇啲乜嘢嘢俾你睇到，冇啲咩嘢現象，你覺得冇料到啊，或者出邊嗰啲仲好玩啊，哇！你知出邊一定係五光十色㗎，隔離婆仔就飯焦香㗎，有啲咩大師啊，有啲咩嘢，我啲後生都係咁，都會去到處蒲㗎。但係蒲完之後，知道一來嘥時間，更嘥錢，亦都有時撞着一啲係有危險嘅嘢㗎。越 powerful show 俾你睇嘅嘢咧，就通常都係最危險㗎。咁自己要小心啲喎。我以前問咕嚕呢個咕嚕係正路定唔正路㗎？嗰個咕嚕係正路定唔正路㗎？佢永遠唔會答㗎，佢點會答啫？你有10萬個信徒，佢一樣有10萬個信徒，佢點會同你講啫？你要識睇頭，即係個咕嚕對唔同嘅人有唔同嘅態度嘅。佢提都唔提嗰啲，咁你自己亦會知定嘅。有啲係阿 A 走嚟揾佢，佢就從來都唔去揾翻阿 A 嘅。咁你自己心中有數，你要知定嘅。啊，咁有啲嘢唔講得太明白嘅，到處蒲係有個代價㗎，你自己亦要好小心。嗰個咕嚕係正係邪，我哋唔知，但係佢入邊嗰班人可以好複雜㗎。呢度嗰啲唔算複雜㗎，最多係呢啲少少風浪、少少是是非非嘢，唔算複雜。但係出邊嗰啲可以好複雜，我話俾你知嚇。OK，嗱咁啊，關於嗰個 mantra 啊，嗰個力量嗰度去到呢度啦。好啦，個 mantra 同埋解脫嗰個關係嗰度啦。嗱，name means to moksha。嗱，咁因為呢個唔係 Shivananda 講嘅，係 Shivananda 對奧義書有個 faith 喺度，所以佢係堅持呢樣嘢。你又睇下其他宗教，佛教話俾你聽，念佛或者菩薩嘅名號係最容易，但係話容易又唔係真係咁容易嘅，因為你真係要一心一意㗎。你個心唔得專注，一時一樣搞搞震咧，你去唔到，搞唔到㗎。係真係要一生一世一個 mantra 咁扯落去㗎。嗰啲人你係練開一個佛號就嗰個佛號練到底㗎，練到幾時啊？練到往生走人為止啊！冇停㗎，冇轉軚。係嘛？你聽經可以係跟下阿 A，跟下阿 B，跟下阿 C，可以有唔同嘅師傅。但係你念嗰個 mantra 嗰個本尊咧，因為你越見得人多啊，越學得嘢多，越學得嘢多咧就樣樣都好，唔緊要。而家呢個世界係資訊發達嘅，資訊泛濫嘅，但係你自己要知道，成扎維他命丸喺度食到幾多啫？冇話嗰啲嘢唔好，嗰啲嘢全部係好，不過你食得幾多？一定有一樣嘢每日都要食，其他嗰啲嘢係偶然食，需要時服。啲醫生都係咁寫，冇事就唔好食啦，係咪啊？啲姑娘會話俾你知，就係咁。止痛藥你痛你咪食啦，唔痛啦，好食啦，冇乜好處。感冒藥除咗抗生素叫你食埋佢啦，其他嗰啲感冒藥冇事就唔使食咯，係咪？個個都係咁講噶嘛。Mantra 一樣，我都會教其他嘅 mantra，我都會教其他嗰啲 sutra 俾你，但係你自己嗰個本尊就特別喺個咕嚕嗰度攞嗰啲咧，你就唔好轉，一路練。其他嗰啲咧，你作為結緣嘅又好，或者某一段時間係有需要嘅，你攞嚟練住先，冇需要嘅時候就放開啦，又好冇所謂。又或者係嗰啲等於護法一樣嘅，係輔助住我、幫助住我嘅。OK，你 take 一個咁樣都係一個 right attitude，冇所謂嚇，可以咁樣樣做噶嘛，係嘛？但係你嗰個本尊就一定係for解脫之用。臨終嘅時候，我哋大家都會有嗰一刻㗎，係嘛？念住
你自己揀好你嗰條線，揸車入隧道，你揀好條線就唔過得線㗎啦嘛。左嚟走去，走嚟走去就撞㗎啦嘛，係嗎？好，神嘅名號係道路，道路啊，梗係去一個目的地㗎嘛。個目的地去邊度啊？去翻神嗰度。所以亦即係話，你練嗰個 mantra，最終就翻去你嗰個本尊嗰度。你係念阿彌陀佛嘅，你冇理由個心諗住去藥師嗰個東方琉璃世界㗎，係嘛？你係梗係去嗰度㗎嘛，大佬。好啦，我唔係喎，我念 Shiva 喎，咁你第二時走，你梗係想去翻 Shiva 嗰度㗎嘛？我念 Rama 喎，我去 Rama 嗰度㗎嘛？你梗係有個咁樣嘅意思喺度㗎嘛？嗰度係點㗎？OK，唔會差嘅，唔會差嘅。係咪已經係完完全全永恆㗎？後邊 Gurudev 都會有講，我去寫嗰個每日寫嗰啲嘢都會有講。其實你圓寂咗嘅時候，雖然圓寂呢個詞好隆重，不過你係如果日念夜念，你都係用得起呢個詞。當你圓寂咗嘅時候，你會同嗰個有形相嘅神喺埋一齊。如果你嘅心目中嗰個神係有形相嘅話，但係到適當時候，你一樣係融化咗冇咗㗎，係融入咗嗰個無形無相嗰個真理嗰度。OK，嗱咁所以念神嘅名號唔好分心，唔好去祈求其他嘢，一心一意係for解脫，呢個係我生命嘅歸宿。我信基督教啊、天主教啊嗰啲嘅喎，一樣有類似嘅 practice 㗎。我講過好多次，天主教 centering prayer 佢哋叫歸心祈禱，係攞住一個神嘅稱號，你最有 feel 㗎。你咪最好日念夜念住去入禪定嘅根本係。基督教佢哋一樣會有一啲每日嘅禱文㗎嚇，不過佢哋係轉得多嘅，日日唔同嚇。不過如果天主教嗰啲佢係念死一個嘅，都係咁樣㗎。OK，神嘅名號係渡過輪迴苦海嘅寶佛。The name is a boat Panduranga to cross the samsara Panduranga。呢首歌嗰陣時係80年代聽嗰啲咁嘅好舊嗰啲 cassette，Shivananda 唱啊，Song of Panduranga。Panduranga 係 Krishna 南部啲人 worship 佢嘅一個形象。佢話佢係你嘅名係渡過生死輪迴嘅嗰隻船。咁我哋而家每日都喺生死輪迴入邊浸緊㗎。有時你覺得好快樂，冇咩輪迴唔輪迴嘅，都唔知幾點唔捨得走㗎，個心度係嘛？哇！有名啊，有利啊，有錢啊，哦，有好嘅伴侶啊，有靚屋啊，啊！但係唔係永恆㗎嘛？即係你永遠都記住呢樣嘢。哇！呢一餐阿 Sir 請食嘢，呢一餐啊某人啊請食嘢，好正啊，好正啊，係冇人話唔正。不過你同時都要記住呢啲嘢唔係永恆。有生有滅，即係潑自己冷水，係唔好迷，唔好迷。逆境你反而唔會迷嘅，份工冇鬼咗，層樓壞鬼咗，跟住連個手機唔見埋。嗱喺嗰啲時候你唔會迷嘅，你一定清醒㗎，你只係想脫離呢啲唔開心嘅嘢。所以有時痛苦係需要㗎，唔痛苦你唔會醒㗎。全部係快樂，你只會係更加中意喺呢個世界嗰度嘅啫嘛。啊，我哋係譯呢一個離欲心啊，或者係解脫心。咁如果佛教咧就厭離心，哇，嗰個厭字譯得好好㗎。俾靚嘢你食，有乜好啊？有個靚女，有乜好啊？好厭離啊嘛。但係你要培養到嗰個真唔係扮喎，你個理性會帶住你去扮一陣嘢嘅喎。係啊係啊，我唔係好中意呢啲嘢嘅，我係去往生，我希望去西方淨土嘅，因為嗰個時刻係你個理性講嘢啊嘛。
但係到你一放下身段，例如你離開咗個佛堂，離開咗嗰個法師啦，出翻嚟啦，做翻個普通人啦，呢樣又好，嗰樣又好，呢樣又正，嗰樣又正，打回原形嘅時候又如何咧？嗱，所以嗰個名號一日都要更新。唔係淨係去西方淨土、阿彌陀佛世界嗰啲先叫行住坐，我都要練。我哋做瑜伽士嘅，我哋跟呢條路嘅一樣係無時無刻都練。我睇緊電視喎，阿哥練得㗎，睇住練住個 mantra 睇，冇影響你 enjoy 嗰個劇情㗎，又唔會改變嗰個劇情㗎。我去睇《阿凡達》第3集。你咪睇咯，打到七晒彩，眼都花鬼埋。我哋啲老鬼啊，唔係好頂得順㗎啦。開始睇嗰啲嘢，你話戴埋個3D 眼鏡咧，其實好傷下，感覺上。咁咪練住嚟睇咯。佢打點樣打唔會打死你嘅，咁就 OK 咯。戴住照練，唔好離開，唔好離身嗰個 mantra。凡係有信眾。The Lord resides there at all times, so where devotees sing Lord's name with devotion and faith。喂，我哋嘅成日唱神嘅名號啦，哈利拉瑪，哈利拉瑪，我哋都有唱㗎。歌喺度咩？都唔見嘅，都唔覺嘅。嗱，我哋以前教 Hanuman Chalisa 講 Hanuman 嘅時候嗰個事蹟，我哋講過嘅。凡係有人唱 Rama 呢個字，佢就喺度噶咯喎。啲經書講嘅唔係流嘅喎。邊個見過 Hanuman 啊？咪作 Hanuman Chalisa 嗰個咪肯定見過啦，俾佢整蠱過 N 次啦。Tulsidas 佢去講經，佢去講 Rama 事蹟，次次都有一個老人家最遲走噶嘛，最早嚟。最遲走嗰個原來係 Hanuman 扮噶嘛，咁我哋喺度唱啦，佢唔需要顯現俾你知噶，但係佢喺度噶嘛，你要有呢一個 faith，同埋唱嘅時候唔好唱到好似好辛苦，好似捱義氣，我是來捱義氣的，都冇人唱，我幾偉大啊！Karma Yoga 嘅陷阱就喺呢度。唔係話你唔做，一係你就沾沾自喜，踩氹啦已經。一唔係，我覺得我係捱義氣，我捱緊啫。冇咗個金字啊！所以我寫呢啲嘢我都得益㗎，每日寫。我個大靈咁寫㗎，俯首甘為孺子牛係呢個最牢嘈嘅魯迅嘅名，橫眉冷對千夫指。但係個重點唔係做牛喎，Karma Yoga 你唔係做牛啊，你係要甘心去做，歡喜心去做，呢下先難啊！星期六全部係黃金時段，可以約朋友啦，可以去睇戲啦，可以瞓覺啦，可以喺屋企打邊爐啦，做乜走嚟唱？得個3、4條友。你唱我唱，越唱越細聲，唱下唱下又好似陰風陣陣鬼咁凍，唱嚟做乜？係嘛？你覺得你唱緊乜嘢先？God 嘅名，而且係 Shivananda 推薦嘅 Maha Mantra，係佢推薦，總會亦都示範咗俾你睇，佢唔係點你去唱，然後自己唔唱嗰種啊嘛，我就係、總會唔係啊嘛，係嘛？佢真係24小時有人 on duty，你去過你知啊。即使係一個人都係有人唱啦，冇斷噶嘛。好啦，咁我哋喺呢一度其實分享緊乜嘢嘢啊？分享緊總會嘅 vibration。所以青山道嗰度一開嘅時候，我就同阿會長講，一定要有人唱 Maha Mantra。點解阿 Sir 你諗埋啲咁嘅嘢？我冇諗過嘢，我抄啫嘛。
總會係咁，你呢度應該係咁噶嘛？結果咧，結果青山道嗰邊嘅 vibration 到今時今日都尚算唔錯㗎。呢度咧始終都係爭啲啲咁多，爭緊啲啲咁多嚇，又唔係話叫唔好嘅，不過弱咗啲咯，始終都係弱咗啲嚇。OK，唔緊要啦。但係 Shivananda 講咗，你凡係真正係有信心同埋係虔誠地去唱嘅時候，God 一定喺度。耶穌都講過㗎嘛，只要有兩三個人奉我個名去祈禱，我一定喺度。唔係一個，係兩三個人。夠數喎，我哋都嗰啲 mantra，我哋有三四個人嘅喎，係嘛？咁佢一定喺度噶嘛？At least Gurudev 喺度，At least Krishna 喺度。但係呢啲嘢，啲大師無啦啦舉幅相過嚟，我唔會當係普通嘢㗎。佢俾得你一定有個意思喺度噶嘛，係嘛？掛佢個相喺度，即係佢 present 喺度咁解咯，係嘛？OK，下一句。神嘅名號係摧毀內心嘅武器。點叫摧毀內心啊？放下我執係摧毀內心，放下自己嘅一啲嘅歪念係叫做摧毀內心。正念咧，有一日正邪嘅念你會放下，不過唔係而家，而家叫言之尚早。我哋而家係有正邪㗎，我哋而家係有啱同錯。我哋而家係有聖同埋罪嘅，有兩樣嘢嘅，有 holy 有 evil。但係遲啲你去到高嘅境界嘅時候，你發覺到一切嘢都有個原因，一切嘢都是好的，一切嘢都是需要的。即使今日好錯好錯嘅人，原來喺日後你會擰翻轉頭睇，佢都係做緊一啲有用嘅嘢。佢犯緊罪喎，做好多唔好嘅嘢喎。如果唔係佢做嘅咧，事實上一切都係神嘅工具嘅時候，你會睇到每樣嘢都有個原因。所以 Swami 就成日講，一切發生嘅嘢都係好啊。嗱，嗰個唔係我哋而家呢個境界睇得通㗎。病點會好啫？黐線！破產點會好啫？黐線！係嘛？係啊，我哋而家呢個 level 睇唔係。但係如果一切都係一個夢，我喺夢入邊俾鬼追玩㗎啦，我喺夢入邊又俾人哋喺度又話搏我啊，打鬼我啊，玩㗎啦。但係到一醒嘅時候咧，乜嘢都冇嘅，醒嚟晒氣。人生都係咁嘅啫嘛。而家你覺得好真嘅嘢，其實係一場夢嚟㗎。不過呢場夢好鬼長，過完呢一世繼續發，過完呢一世再繼續發，除非你醒，唔醒就一場夢，一場夢，一場夢，輪迴都是一場又一場的夢，長過愛回家。所以你不斷念，我哋好多嘢做唔到，讀經書、語言啊各方面嘅限制。我去修苦行，你個身體都頂唔順，沖個凍水涼你都可以病啦，修乜鬼苦？我禁食算罷啦，你嗰頭禁食完，嗰頭大食翻3日，揾嚟玩嘅啫，係嘛？念住嗰個 mantra，做個平常嘅人，不偏不倚，繼續向前行，呢個路可能係反而最好嘅。聖咒或者神嘅聖名，佢係有 vibration 嘅，佢係一個振頻嚟嘅。咁呢個振頻，我哋唔感覺到啲咩嘢㗎。Om Namo Narayana，我哋知道係有 vibration，但係 so what？我又見唔到嘢，我又唔感覺到啲咩嘢，冇嘢。我拎過嗰啲乜嘢，嗰啲咩顯示機咁，咁嗰啲顯示機都點啲心跳嗰啲咁嘅嘢啫嘛。
好，我整個圖像機，哇，成個 yantra，成個嗰啲咁嘅幾何圖案走出嚟。咁事實上唔係嗰個幾何圖案嚟噶嘛，係嘛？咁嗰啲密宗啊，嗰啲嘢咁多啲咩彈性，咁多啲咁嘅 intra，嗰啲唔係用個機器肥出嚟噶嘛，嗰啲係嗰啲聖人佢自己喺好深好深嘅冥想嗰度見到嘅嘢嚟噶嘛，係嘛？唔可以抄埋嚟講噶嘛。不過都有一日，你會知道嗰個 vibration 就係你嗰個本尊嘅樣嚟。所以 Om Namah Shivaya、Om Namo Narayana 係唔同㗎個 vibration，因為個名個樣都會係唔一樣。如果你連其他宗教嗰啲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係咪唔同㗎嘛？完全唔同㗎嘛。好啦，最終係一個主觀或者客觀嘅樣。你會有一日見到你個本尊。等於嗰啲人會見到阿彌陀佛，等於嗰啲人會見到觀音，有啲喺臨終，有啲係在生都已經見咗。真同假嘅分別就係你見完唔係嗰個人㗎啦。我見過，我一樣都係咁遮，假嘅，見完唔係咁嘅人嚟，成個人變咗㗎啦個氣質。好，Holy Name 嗰個 purifying power 係一兩句啦。火自然係會燒嘢，因為佢生成嗰個 nature 係咁噶嘛，會有溫度，會有光線。你懟隻手埋去就會辣你，佢唔係想辣你，而係佢本來個 nature 係咁，你叫佢唔係咁，佢就唔係火嚟噶啦。同一個道理，mantra 本身嚟講就係有摧毀嘅力量嘅，摧毀嗰啲唔好嘅嘢。摧毀嗰啲慾望啊，令自己個心靜下來啊，呢啲係佢嘅功能。你叫佢唔係咁都唔得㗎，你叫嗰啲火唔好熱唔得㗎，嗰啲假火啊，咩咩低溫火啊嗰啲嘢，呢啲好偶然嘅啫，係嘛？咁但係你正常一般嘅火啊嗰啲嘢，佢本身就係燒到嘢，就係燒到嘢噶嘛。神嘅名號就係 purify 噶嘛，所以喺而家特別我哋呢個 Kali Yuga。一般人修行，你修乜鬼嘢？我修氣功嘅 pranayama 嘅，你會用 mantra。我修 asana 嘅，我做拜日式，你都有 mantra 啦，係嘛？我修 kundalini 嘅，你就咁靠呼吸法，你升得到咩？你一樣要靠 mantra。加埋我要求財啊，靠 mantra。我希望自己健康嘅，靠 mantra。你諗下有邊樣嘢冇 mantra？今時今日喺呢個世界呢個時代，而且越嚟越拗教嘅一個時代，係嘛？幾黑暗㗎！你唔好話唔好講玩㗎，你唔知識啲人癲癲廢廢玩下玩下，唔知㗎，唔知㗎，唔係好玩㗎啊！OK，生意人嚟嘅啫，嗰個傻佬一嘢講錢嘅啫，拋你浪頭嘅，嗰時叫玩出火啊嘛，唔係話你想玩能放能收咁自然嘅咩？出咗手出咗口，有時收唔翻㗎嘛，係咪？有時啲嘢，所以呢啲時候我會鼓勵你練好多嘢，就係咁解，為你自己好嘅咋。練你練翻你個 mantra 咯，起碼不過練多啲，練行啲喎。當你練中嗰個聖咒嘅時候，睇清楚啦，感受住嗰個 God 喺你嘅心入邊，你練 mantra。然後嗰個 God 或者嗰個 Guru 喺你個心入邊，佢就會流出嗰啲純潔嘅光，通常係光啦。然後進入你嘅內心，淨化你嘅心靈，毀滅你嘅慾望啊、渴求啊、邪惡嗰啲念頭。咦？我心目中喎，咁似金剛薩多嗰個法本教嘅嘢嘅，係啊，密宗都係呢啲咁念法嘅。金剛薩多百字明咒100個音節嘅佢個 mantra，佢有短有長嘅個 mantra。
但係佢收嘅時候就想像住嗰個金剛薩埵坐咗喺你嘅頭頂嗰度，咁然後佢嘅藍白色嘅光就係通過你個梵月進入你個內心嗰度，然後係咁嗰個八字名字喺個心嗰度轉，然後你心入邊嗰啲黑黑暗暗嘅污糟嘢就離開晒你，消滅。佢哋密宗好形象化嘅，咁我哋咧，我未必一定咁形象，但係你大致上面你要知道嗰個 process 都係咁嘅。我冇嘢諗㗎，我就咁練㗎咋，呢啲妄念嚟㗎，我就咁練㗎咋。你練得行一樣有呢個功效，一樣有，唔一定要咁樣觀想。觀想都係幫你集中精神，好過你一邊練一邊諗住碗牛腩麵咁解啫，係嘛？一定走嘅嗰個心，一定跟你嘅習氣走翻去佢中意嘅地方嗰度去，係嘛？與其俾個心兩頭走，不如就觀想住一啲嘢清清楚楚咁解咯，係嗎？OK，嗱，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呢個69長長久久，記住啦。下個月第一個實生嘅日子咧，就係年27嚟嘅。咁我估大家都會忙㗎啦，因為年28又清潔啊，咁你年27都清潔㗎啦。咁所以咧，嗰個第一次實生我諗唔舉行啦，就去翻第四個實生，唔係第四個星期六，咁啊年12啦。咁年12都 OK 啦，可以開工啦，係嘛？乜嘢節目都過咗啦，就係咁樣樣啦。OK，嗱咁我哋去到呢個69呢度停一停先。好啦，咁啊攞翻嗰個 Mahasudarshana Mantra 出嚟。嗱呢個 mantra 咧，上次又有同修又分享他的經驗，有同修就同我講勁啊咁，我唔知做乜鬼嘢，咁我話點勁法啊咁樣樣，佢話唔單止呢個 mantra 保護咗我啊，保護咗好多人，成 group 人啊咁，咁我話我都未教晒。佢話冇教晒啊，我聽㗎，我不斷播翻你喺讀出嚟嗰次，我就不斷喺度重聽，因為佢話佢 office 嗰度有人做嘢就出咗個大鑊，如果件事咧可以好大件事嘅，但係結果冥冥中又 stop 咗，救得翻，好似有啲靈感，救得翻，冇事。咁我冇事咪好咯，係呢個 mantra 幫咗㗎啦。我話我唔知啊，我點知係咪呢個 mantra 幫咗你啫？係嘛？總之我嘅責任知道係好嘢，而且係有需要。不過都講得好白，係有需要，所以咪教咯。點解有需要啊？而家個世代係真係越嚟越 evil 㗎嘛。我哋上次就解一未讀呢段難入的咁多，所有呢啲咁樣嘅嘢充斥住喺呢個空間度㗎。呢度又唔係南洋，你歐啦你，呢度係香港，但係今日嘅香港係咁。如果你有啲朋友做嗰啲追數嗰啲，唔係去追債啊，即係要咩？係追 quota 冇錯，唔係追數，係追 quota。你係知佢哋咩叫無所不用其極？哇，養鬼仔啊！咁有某明星300幾隻，係人都知。我點知邊個？佢自己上網查，300多隻，出世人都知㗎啦，係咪？揾唔出奇嘅。邊個藝員冇搞呢啲嘢？我個都搞㗎，唔單止做導遊嗰啲
帶住啲鬼佬團啊、日本團啊、內地團通街行嗰啲韓生啊，阿 Sir，佢身邊一定有啲古靈精怪嘢。你敏感嘅話，你行埋嗰啲呢種行業嘅人嗰度，你會頭。凡係啲導遊，包括帶團去到外國，只要你是亞洲人，一定有啲古靈精怪嘢撲下身，唔會冇。養下就唔係養細路哥噶咯喎，即係養大人噶咯喎。大人佢哋叫做大鬼，點養啊？唔咁樣，人骨整嘅喎，人骨整嘅喎，唔出奇。乾屍嚟嘅喎，係啊，拉咗犯法啊！但係旺角一樣有得賣嘅喎，點啫？根本就係咁啊嘛！我唔妥你喎，我自己唔識搞你，我揾人搞你。Common，it is very common。喺 office 入邊嗰啲咁嘅友嚟搞我，搞你，我都唔出奇。阿 Sir，你俾人搞過咪搞得多啊？我可以開個 talk 專講呢啲嘢，太多啦。你又唔死得嘅，我好彩啦，好重手㗎有啲。你乜搞你啊？你得罪人啦，你條友衰啦。冇啊，坐喺呢個位度就俾人搞㗎啦。睇下你有冇料到啊嘛？又或者你阻人發達，特別我衰多口，係嗎？嗱，所以喺而家呢啲世代其實越嚟越黑暗㗎，意外啊乜鬼嘢越嚟越多㗎。早幾個月我講，大家仲騎騎笑。如果一步一步你睇到，無論戰爭又好，啲人性又好，全部一陣陣咁湧過嚟，係嘛？嗱咁，所以我希望大家識念呢個 mantra，甚至 regular 有去念，或者揾一晚，或者星期六揾一晚專念呢個，念一粒鐘。我諗緊，我未話一定，呢一定有用嘅，對大家一定好。好 Pranayama mantra 上次講過㗎啦，Karma 啦、mantra 啦、嗰啲咒啦、tantra 嗰啲密宗嗰啲神秘儀式啦嚇，yantra 嗰啲幾何圖案啦。嗱，如果你上網查呢個咒，你會發覺到呢個 yantra 同個 tantra 呢個次序，我而家教你嗰個係冷門啲㗎。出邊網上面查好似阿馬 Sir，你成日都打錯字㗎啦，出咗名打錯字㗎啦，你。係咪又調轉咗啊？呢次唔係，因為 Krishnananda 去念嘅時候，我哋冇教過 Krishnananda 任何嘢，呢次都教翻一次。呢個次序係佢教嘅嗰個次序嚟㗎，所以跟翻我呢個次序。網上面嗰啲你唔好搞啦嚇，好多版本㗎，攝好多嗰啲 seed mantra 種子咒落去，唔好搞啊！Oshada Astra Sastrani，Oshada 毒藥，嗰啲90年代咪有啲電影叫《南洋第一邪幫》嗰啲，佢一定係揾啲蟲仔啊啲嘢啊，咁啊溝咗落啲食物度，咁喺度食嘅嗰啲叫毒藥。Oshada Astra Sastrani 就係嗰啲靈界嘅武器咧，上次講晒。Samhara 呢個字咧，毀滅佢，佢祈求 Vishnu，祈求 Krishna，毀滅呢啲嘢啦。我都唔知有冇人搞我，當有毀滅佢，唔係我哋喎，你記住搞清楚喎，我哋冇咁嘅力量嘅喎。我做咗咁多年揸牌，哎呀都有啲啩，有你都唔好咁用。我哋祈求神就夠啦，唔好用自己嘅力。心下啦，即係毀滅呢啲邪惡嘢啦。Mrityu 死亡啊嘛，Mrityu Jaya Mantra 個 Mrityu，Moksha，讓我哋從死亡之中解脫出嚟，拯救出嚟，離開死亡，逃出死亡咁嘅意思。所以呢兩句嘢咧
Prakama mantra tantra yantra aushana astra sastrani samhala samhala mrityu mokshaya mokshaya 係一個祈求嚟㗎。好，唔好緊張個讀音先嚇，解釋晒先。Om Namo Bhagavate Mahasudarshanaye Sudarshana 嗰個意思咧，其實就係光亮啦、璀璨啦、美麗啦嗰個意思嚟嘅 Sudarshana。其實佢講緊嘅就係嗰隻飛碟 Vishnu 嗰隻飛碟，佢係好光亮、好璀璨、好光明嘅。Diptrijala Pradaya 佢充滿火喺度。你想象佢風火輪啊，係咪啊？即係佢係一個飛碟，但係佢側邊冚唪唥係火嚟㗎。Diptrijala Pradaya 係火，佢側邊全部係火圍住嘅。Sarvadishupalakaraya 向四方八面散發呢個光明，所以呢一個咒咧，佢係 all direction 去 protect 你嘅，全方位嘅，全方位。Vishnu 你嗰個飛輪，佢係光明燦爛美麗嘅，佢側邊全部係火焰嚟㗎，佢向四方八面散發呢個光明。Hum 嗱呢個字就係嗰個毀滅嗰個力量嘅根。密宗有一個都係本尊嚟㗎，叫蒲巴金剛。佢係一把劍，一把刀仔嚟㗎。呢個蒲巴金剛佢化身成為一個三角倒轉嘅三角形嘅一個錐咁樣嘅，上邊有個兇惡嘅樣喺度。Hum 最尾嗰個 mantra 兩個字 hum 我哋梵文啊，藏文嘅音 hum 但係我哋嘅梵文音 hum 嗱，你讀呢個音你要有力㗎，因為呢個力就係喐佢㗎。阿 Sir 你教人打交，冇教人打交，我 protect 求保護啊！啊，呢條友咧，我受緊我喐佢，反彈你就自己食翻晒啦。好啊，冇咁蠢，唔好咁蠢，唔係你喐人在先嘅咧，不對嘅一定係對方。無論佢俾錢揾人做，自己做，必定自食其果，係嘛？Hum Brahmane Param Jyoti Swaha 我向呢一個大嘅光明，你就係凡嚟嘅。我向呢個大嘅光明，我係降服於你，祈求你保護我。好，上一堂我教咗大家讀前嗰三行嘅，讀嚟聽下。1、2、3。好。唔使緊張，聽我讀多幾次嘛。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pi Jana Vallabhaya Pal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tmane Paraya Purushaya Paramatmane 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pi Jana Vallabhaya Pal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tmane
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pi Jana Varapaya. Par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tmane. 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pi Jana Varapaya. Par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tmane. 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pi Jana Varapaya. Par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tmane. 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pi Jana Varapaya. Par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tmane. Parakama Mantra. Mantra Yantra. Oshada. Astra. Sastrani. Parakama Mantra Tantra. Parakarma Mantra Tantra Yantra. Oshada. Astra. Sastrani. Parakarma Mantra Tantra Yantra. Oshada Astra Sastrani. Parakarma Mantra Tantra Yantra. Oshada Astra Sastrani. Parakarma Mantra Tantra Yantra. Oshada Astra Sastrani. Parakama Mantra Tantra Yantra. Oshada Astra Sastrani. Parakama Mantra Tantra Yantra. Oshada Astra Sastrani. Parakama Mantra Tantra Yantra. Oshada Astra Sastrani. Samhara Samhara. Mrityu. Mokchaya Mokchaya. Samhara Samhara. Mrityu. Mokchaya Mokchaya. Parakama Mantra Tantra Yantra. Oshada Astra Sastrani.
samhala Rityo mukchaya Om Namo Bhagavate Mahasudashanaya Sudarshanaya Sudarshanaya Om Namo Bhagavate Mahasudashanaya Om Namo Bhagavate Mahasudashanaya Ditrijwala Ditrijwala Haridaya Ditrijwala Haridaya Sarvadishu Panakaraya Sarvadishu Panakaraya Ditrijwala Haridaya Sarvadishu Panakaraya Humpha Humpha Brahmani Humpha Brahmani Param Jyotishe Swaha Humpha Brahmani Param Jyotishe Swaha 好，嗱，咁我哋由頭嚟咯。嗱，我念一次，由頭到尾念一次，你聽聽，大概應該係咁嘅樣嘅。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pijana Vallabhaya Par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tmane Parakarma Mantra Tantra Yantra Aushada Astra Sastrani Samhala Samhala Mrityo Mukchaya Om Namo Bhagavate Mahasudarshanaye Ditrijala Paridaye Sarvadishu Panakaraye Humpha Brahmani Param Jyoti Sheshwaha 係咁嘅。大概個長度咧，同你念上不冚日咋乜係差唔多啦嚇。咁啊，不過你念熟咗，你就感覺到個力好大嘅呢個 mantra 啊。好，跟我啦，嚟啊！ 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pijana Vallabhaya Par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tmane Parakama Mantra Tantra Yantra Aushada Astra Sastrani Samhala Samhala Mrityo Mukchaya Om Namo Bhagavate Mahasudarshanaya Ditrijwala Paridaya Sarvadishu Panakaraya Humpha Brahmani
Param Jyoti Sheshwaha Om Krim Krishnaya Govindaya Govijana Vallabhaya Paraya Parama Purushaya Paramatmani Parakama Mantra Tantra Yantra Oshada Astra Sastrani Samhara Samhara Mrityo Mokchaya Mokchaya Om Namo Bhagavate Mahasudarshanaya Ditritwara Paridaya Sarvadisho Parakaraya Om Bhat Brahmane Param Jyoti Se Swaha Om Bhat Brahmane Param Jyoti Se Swaha 好嗱，未熟嘅，你而家練嘅時候就會熟嘅，但係半小時後你係應該讀唔出嘅，嗱正常嘅。嗱，我諗咁做，我就會好慢咁讀一次啦，逐個字好慢嘅，然後正常速度一次啦。咁然後我將阿 Krishnananda 去念呢個 mantra 嘅時候嗰個錄音都俾埋大家嚇，咁佢係好老人家嗰個聲音去念嘅，咁我哋呢一個咧就響亮少少，佢嗰個低沉少少嘅。佢有講嘅喺入邊，佢話我哋去念呢個 mantra 嘅時候咧，你會感覺到有啲 vibration。但係如果喺其他例如話嗰啲 astral world 靈界啊嗰啲咁嘅地方咧，佢會係聽到係行雷聲嚟㗎，唔係我哋念嘅呢啲聲音嚟㗎。同埋嗰啲火啊嗰啲電咧，就會喺佢哋嘅天空嗰度劈落去㗎，即係一個好強嘅 mantra 嚟㗎呢個啊。咁所以好好珍惜呢個 mantra 念熟佢，就好似你念 Triambakam 嗰個一樣嚇。書到用時風行少，災難臨頭就由得救。OK，嗱咁我會俾翻啲 MP3 俾大家，利用嗰個假期喺你年30晚咁你播住嚟聽，咪練下識練㗎啦，係嘛？咁希望翻嚟大家都再練翻俾我聽嘅時候，似模似樣。嗱，今年好多嘢要學嘅 Shanti Mantra 我教咗3節啫。我又要聽翻你練成點咁呢個下次先啦。我仲諗住一定要教嘅係 Lingam Shiva Lingam 嗰個 Shatakam Brahma Murari Sula Chitta Lingam Shiva Lingam 我比較少教 Shiva 嘅，要教翻啲 Shiva 嘅，亦都要教一首 Bhajan。Gangajatadhara Gauri Shankara Girijamana Ramana 呢首歌喺沙巴爸佢哋嗰邊係比較流行，不過呢首歌喺我哋 Ashram 都有唱嘅兩首 Shiva 嘅嘢，然後個重頭戲係 Bhagavad Gita Chapter 12，因為大師話佢希望如果佢嚟得到咧，大家就唱 Chapter 12俾佢聽。Yoga of Devotion， 咁我正喺度頭痛緊，又要我打字，因為打字越嚟越覺得辛苦。咁突然間咧有同修咧就拎翻本書仔嘅啫，揾我係唔係你打㗎呢本書仔？咁我話死啦，嗰個做法係我打嘅，應該係我做㗎，上面仲寫咗我嗰啲字嘅，不過唔知點解嗰本嘢去咗佢嗰度㗎，我唔明。
咁跟住點解我冇印象嘅？完全係我整嘅，係你整㗎？邊一年啊？我都唔記得啦，但係你教過㗎。我有教過 guitar 實。咦？嗱，我而家問你，你個個都眼碌到隻眼牛咁大望住我，但係嗰個書真係喺度喎，原來。咁跟住又好好玩啦，從頭打一次9頁喎，而且個會印㗎，印到一釘埋嗰書仔薄薄㗎。咁跟住我話死啦，又要打過，我睇下有冇嗰個 soft copy。揾唔到，通常我一唔見咗個 soft copy 咧，我就問阿 Jessica 啊，問阿木蘭，你有冇嗰個 soft copy？今次兩個都冇。喺個會度有，個會度有我都唔會揾到㗎啦。咁於是乎，左抄右抄，左抄右抄，竟然又俾我抄到喎！原來真係我做嘅喎，但係真係冇印象嘅喎，可以係2007年，2007年到而家係2026，我梗係完全冇印象，空白。唔緊要啦，咁過完年咧，咁呢本嘢我可以再執一執咧，又交翻俾個會又再印過啦。咁我會 mark 住係2026年版本嚟㗎，要唱 guitar。嗱，唱 guitar 同呢啲歌啊，呢啲嘢又有啲唔同㗎。你就咁唱，要唱到嗰個 guitar 嗰種 vibration 出嚟㗎，大佬。咁又要心機啦。嗱，咁所以咧。我仲未靈感到，又要加啲乜加啲物啊！大把嘢要學下。為咗大師禮唔係嘅，啲嘢有用嘅，係咪啊？我哋唔係做演唱者，你為咗6月又走去搞嗰啲乜嘢瑜伽日嗰啲嘢啊？冇諗咯，唔得閒諗住啦。邊個識帶骰子用英文帶嘅？你唔記得諗諗啊？自動投案嚇！我哋唔係淨係識唱嘢嘅，我哋都識做骰子嘅。不過用英文帶點解啫嘛？邊個得㗎？你哋自己互相推選一下先啦，唔一定係要導師嘅。有啲佢做得好好嘅，但係英文比較流利嘅都得嘅喎，係嗎？導師入邊亦都可能有人英文好喎，我唔知，我少接觸 Hatha Yoga 嗰邊，我少掂啊，咁所以變咗諗諗咯喎，要㗎，好快6月嘅啫嘛，再見你2月嘅意思係嘛？跟住好快又熱翻啦啲天氣。跟住又落雨又剩，咁跟住又到6月了，幾花？一年又一年，一場夢又一場夢。OK，早啲醒喎，大家都好啦。咁我哋今日到呢度總結，念 Universal Prayer 中文版，慈悲和仁愛的上主，謹向你頂禮致敬。你無處不在，無所不能，無所不知。你是絕對的存在，以這國的國。你是一切萬有的內在者，你是有我們兩解的心，亦能滿體能的心靈，當以這國智慧，但你賜給我們內在的精神力量，以學佢有合，真心。讓前有與生行動，與出這個，你們的放鬆，與自己的明白，與我們在一切面上中見到你，與我們在一切面上中侍奉你，與我們永遠紀念着你，與我們永遠歌頌你的榮耀，讓你的靈命永遠在我們眼中，與我們永遠安全的歷史中。Om Sarvesham Swasti Bhavatu Sarvesham Shanti Bhavatu Sarvesham Purnam Bhavatu Sarvesham Mangalam Bhavatu Sarve Bhavantu Sukhinah Sarve Santu Niramaya Sarve Bhadrani Bhashantu Mahasiddhu Kapamave Om Asatoma Satgamaya Namasoma Jyoti Gamaya Vidyoma Vikam Gamaya Om Purnamada Purnamidam Purnam Dachyate Purnasya Purnamadaya Purnameva Vashishyate
Om Shanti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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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ari Om Shri Guru Pyo Namaha Hari Om. Hare